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逢星期一至五嘅焦點短打，我係今日嘅主持呂卓能。杭州陸小龍近嚟成為海內外關注度極高嘅熱詞，就連行政長官李家超近日亦都特意率團訪問浙江，取經杭州，同陸小龍嘅代表會面，探討科創合作。李家超更加向杭州陸小龍拋出橄欖枝，歡迎陸小龍嚟香港落戶或者拓展業務，以及同香港企業機構加強合作。佢期待未來浙江兩地嘅企業加強創科合作，優勢互補，攜手推出更多具有創新創意嘅爆款項目。究竟杭州陸小龍將來能夠同香港強強聯手，具有乜嘢重要嘅戰略意義？能否打造破局中美科技戰嘅黃金組合？杭州陸小龍分別係發展出人工智能大模型 DeepSeek 嘅深度求索、機械人科企宇樹科技同埋雲深處科技，專注於非侵入式腦機接口技術，為殘疾人士謀福祉嘅強腦科技，推出遊戲黑神話悟空嘅遊戲科學，以及喺雲計算基礎設施領域不斷突破嘅群合科技。可以話陸小龍喺創新嘅賽道上邊各有獨門嘅絕技，含科量十足，令到杭州呢座長期以數字經濟、電商平台等著名嘅城市，喺新一輪嘅科技浪潮入邊，迎嚟咗重要嘅改革，並再度成為世界嘅焦點。對香港嚟講，當前正積極打造國際創科中心。如果陸小龍將來願意嚟香港落戶或者拓展業務，亦都將會對香港打造一支強心針，並發揮龍頭引領作用。咁樣，陸小龍同香港呢個國際金融中心攜手合作，能夠擦出啲乜嘢火花呢？杭州陸小龍代表我國喺 AI、機械人、高端製造等關鍵領域嘅創新力量，但係今日面對美國嘅技術封鎖、市場准入壁壘同埋資本限制，我國喺創科企業嘅國際化發展正面臨極大嘅挑戰。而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嘅獨特優勢，恰好能夠補足呢個短板，形成科研、融資、國際化一套獨特嘅發力模式。陸小龍之一嘅群合科技早前已經申請嚟香港上市，有望成為全球空間智能第一股。呢個正係通過香港嘅獨特優勢搶佔先機。事實上，香港喺創科方面擁有3張黃牌，包括基礎研究、制度銜接同埋轉化效率。手握呢啲黃牌，香港就能夠同陸小龍喺出眾技術創新、推動科研成果轉化等方面對接合作。與此同時，作為國際交流樞紐，香港亦都能夠幫助陸小龍更好咁同國際制度規則銜接。嗱，講到底，香港對國家發展係好有用嘅。近期中美關稅戰、貿易戰僵持不下，香港科技大學廣州創校校長魏明選近日就喺講到美國技術封鎖嗰陣，就話面對一啲唔能夠進口嘅設備，作為一所科研大學，老師開始想辦法自己解決問題。喺機械人發展，我哋發現被逼住做，反而比以前取得更加明顯嘅突破，並形成咗一啲新嘅專利。正係呢啲困難推進我哋往前走。魏明選校長嘅呢番話，一語道破咗當下中美科技博弈嘅關鍵時刻。我國創科力量正想方設法突破美國卡脖子嘅困局，擁有多個獨特優勢嘅香港又豈能置身事外？毫無疑問，香港有能力擔當國家科技突圍嘅戰略支點，同國家一齊打好呢場硬仗。尤其是係香港嘅超級聯繫人角色，正好成為國家突破美國圍堵嘅重要突破口。最近唔少人都講機會與風險並存，喺世界面臨百年未有之大變局，香港嘅科創發展能唔能夠把握機會，迎嚟黃金時代？時間將會俾出答案。今日嘅節目時間嚟到呢度，如果中意我哋嘅節目，記得留言、讚好、訂閱同埋分享俾朋友。逢星期一至五繼續同大家焦點短打，拜拜。